最近有好多人移民，總部懷疑同哈魯衛共和國有關喎。一入嚟就派666億陰司紙，果然係識得收買人心啊吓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啲去周圍調查下啦。聽講呢度有間棺材廠，入面機關重重。咦，得返我一個嘅，其他人呢？唔好埋嚟啊！點解點都避唔到啲鬼㗎？咦，唔見咗 L 嘅，唔通俾鬼太后捉咗？咦？點解你喺度嘅？我都唔知啊，一醒咗就喺度啦。你睇。謎底終於解開啦！呢度咁好玩，難怪個個都移民晒過嚟啦！你哋都快啲嚟海洋公園10月全城哈囉喂啦！